準備瞓覺啦，咁今日唔開鏡啦，但係瞓覺之前呢，收到幾位粉絲朋友發咗嗰位自稱踢波叻個碧咸，網名叫做蒲 double 風，真名叫黃振涵嘅正義之士嘅7噏畫面啦。7噏內容包括650日啦，又話 W 叔亦都係正義之士，並無詐騙之實啦，反而係被嗰位狼心狗肺嘅尿毒症患者反咬一口啦。咁以及話咧，呢位尿毒症患者呢個女仔啊，大林啊，連阿媽都屌佢嘅，屌到佢反艇嘅，根本就係一個撲街嚟嘅呢個女仔啊，佢叫大林嚇。咁呢啲咧，我聽日會逐一打到呢位正義之士塊面腫晒㗎啦。咁但係呢啲都唔係重點，講咗啲最重要嘅先啦。簡單回顧翻上一條片啦，已經講過㗎啦。黃振涵領銜10日 con 同埋嗰個 CM 哥哥啊，即係嗰個肥仔錯管啊，佢今日仲話叫我唔好叫佢肥仔錯管喎，要叫佢型仔群主喎。OK 啦，咁仲有幾百個人啊嚇，一路網暴我嘅一個尿毒症患者嘅粉絲，叫做大林啊，長達半年公開喺網絡平台、微信群組網暴接近半年時間啊，真係半年時間啊！最後導致到佢生命提前結束。網暴佢嘅點好多，其中一個點就話大林詐病，以博取同情實施詐騙嚇，水滴籌以及其他熱心人士捐俾佢嘅錢呢，係用於發姣發燉攞去刷禮物啊，並唔係用於醫病嘅啊！呢個佢原話，發姣發燉佢原話，並且出示咗一張，就係依家睇到啦，你哋一張咁嘅截圖。就話係當初一位叫做 Alison 嘅熱心女士通過微信轉帳俾我，然後捐俾大林嘅。咁最開先呢，其實呢個黃振涵發出嚟嘅係一個錄屏嚟嘅。咁可能佢覺得製作唔係咁精良啊，所以而家咧俾你哋睇嘅版本咧就得一張截圖嘅啫。咁真啊嗱，你等陣間會睇到嗰啲數字嘅邊邊全部都糊鳩晒嘅。嗱，去片啦。你睇得到時間嗰度係糊咗一下㗎嚇，依個就係黃振涵報稱係 Alison 俾佢嘅錄屏證據啦。我冇篡改過，如果我篡改過，我就長命百歲及百病纏身。到底係黃振涵製作定係 Alison 製作定係兩個聯合創作嘅咧？咁你諗啦。我就唔同振涵啦，我直接就手機對手機，就唔好玩啲咩截圖啊、錄屏嗰啲啦嚇，直接手機對手機，好唔好啊？事實係點？呢個 Alison 長期潛伏喺我哋嘅群組入邊，向我哋嘅群友實施詐騙。我哋發現之後，亦都第一時間踢鳩佢出群，並且多次喺我哋嘅群組直播入邊提醒大家㗎啦。如果我講嘅呢個唔係事實，我根本唔敢喺一個咁公開嘅場合將佢微信放出嚟講，好唔 OK？好，接住事實係。佢當其時向我立人設嘅時候，話要幫助大林，然之後咧通過注意唔係通過微信，係通過建設銀行轉咗5000蚊俾我，我轉俾大林嘅時候，我上條片講過啦。大林我 feel 到佢係想要，但係佢唔敢要，因為嗰陣時大家其實已經開始知道佢嗰啲閪嘢㗎啦。然後我就同大林講：我哋怕閪咩？你收咗佢，你照收，我噏俾大林嘅。我話我等陣間我會轉翻5000蚊俾Alison。咁呢啲錢就等於係我俾你嘅，就係咁簡單。好啦，見證奇蹟嘅時刻嚟啦嚇，我哋睇一睇嚇。2022年全年係咪 ？OK，嗱，留意翻時間以及個單號都係一模一樣嘅嚇。柒晒啦，振涵今次我唔知你點辦，又柒一鑊。再對比翻阿振涵發俾你哋嗰張圖嚇，你哋自己去判斷邊個係真，邊個係假啦。我上條片已經講過啦 ，Alison 後來喺阿黃振涵個群入邊一樣係詐騙咗黃振涵群入邊嘅嗰啲人嘅錢。黃振涵係知道呢條友係玩詐騙嘅，佢柒就柒在喺咩地方咧？佢明知佢係詐騙嘅搞，佢都依然到啱啱。為咗去穩住啲軍心，都仲要話呢條友呢個 Alison 係大姐嚟㗎，好心人嚟㗎，義士嚟㗎。哇！我屌你個老母啊！
就係純博你哋香港班觀眾唔知道，了唔了解？同埋乜嘢？大林嘅抖音等級，黃振涵報稱大林日日發姣發燉，刷啲禮物俾啲男主播啊！今日甚至話全部啲善款攞嚟刷俾我哋，刷到幾十級。事實係大林27級。我前兩日自己呢張圖27級，人人都睇得到㗎嚇，唔係話得我睇得到㗎嚇。27級幾多錢？自盤古開天闢地以來，刷咗2600蚊。大林喺佢未發現自己有尿毒症嘅時候，就已經有抖音啦。大概可能4年時間咁樣啦。我當4年時間我就當4000啦，我唔好當咩2600啦。4年時間4000蚊，一年用1000蚊喺娛樂上邊，自己嘅娛樂上邊，一日圍到幾錢啊？平均一日嘥2蚊7毫4喺自己喺佢自己中意嘅娛樂上邊，得唔得？黃振涵話唔得。黃振涵話：你既然有病你水滴籌啦，你咁樣去刷禮物就係詐騙欺騙人哋嘅善心並且將條數作到好大作到幾十級喎咁然後並且糾集咗幾百個人，真係每一日喺抖音上邊喺網絡群組上邊對大林實施好密集、好惡毒嘅攻擊。如何惡毒？如何密集？上一集你聽到嘅只係好輕騎，叫阿大林真地淋個仔冇柒咗你一個阿媽最閪好等等，呢啲係好輕騎。聽日我會俾你展示完整咁，完整唔到因為太多啦。一部分啦如何惡毒地幾百人一齊圍攻一個已經1個月後就馬上死亡嘅女仔。我而家講俾你聽，我俾大林嗰5000蚊就係俾佢刷禮物嘅，關你乜嘢事啊？我就係覺得佢當其時病得好重，好需要娛樂去支持一下佢自己嘅成個精神世界同埋生活同埋佢嘅心態，咁關你乜嘢事啊？後來喺大林臨死前嘅1個星期，黃振涵依然堅稱大林係詐病嘅。喺大林入咗 ICU 嘅消息傳出嚟之後，黃振涵馬上號召大家一齊去醫院嗰度拆穿佢。呢啲畫面並且直播咗出嚟。黃振涵前幾日都依然堅稱自己冇去過 ICU 度直播。咁我唔知道呢個直播畫面係乜嘢嚟㗎啦。你個膊頭好容易認嘅啫，睇形堅係咪？屬真屬假你哋判斷啦。香港嘅朋友。